好啊，歡迎翻嚟 Bodhi and Elam 嘅 channel 啊！今次呢一條片呢，會繼續我哋嘅關西之旅，我哋就轉戰咗去大阪，會帶大家睇下呢一間我哋覺得好正嘅酒店啊，同埋我哋今次仲會去一個大阪好出名嘅景點，大家記住睇落去，同埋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如果有住過星野集團旗下酒店呢，都會知道佢有唔同嘅 number，而7呢，其實就代表係全方位類型嘅酒店，設計不但之豪華，而且房型非常大啊！我哋就覺得好適合一家大細嚟住啦。間房真係非常大啊！而最令我哋震撼嘅就係呢一個橫島嘅夜景啊，好靚真係。而佢嘅洗手盆呢，就喺出面，浴室都非常大啊，絕對足夠我哋幫阿仔沖涼啊。另外馬桶呢，就喺另外一個位置。點解我哋話佢好適合家庭客呢？每一晚啊，佢都會有一個特定嘅時間俾大家飲下啤酒，食下章魚小丸子。好多一家大細，爸爸媽媽就可以飲酒，而小朋友啊，當然可以食返粒章魚小丸子啦。呢一日呢，我哋有朋友特登揸車帶我哋去一個大阪非常之熱門嘅景點啊，就係呢一個啦，聖美寺啊！唔知道大家有冇去過呢？呢一間寺廟最出名啊，就係佢嘅達摩公仔啦，好多人慕名而嚟㗎。相信好多人都會好似我咁好奇聖美寺點解會有咁多達摩呢？其實聖美寺嘅前身呢，並唔係叫呢個名㗎，改咗名之後呢，就成為咗消災除厄嘅有名寺廟。而喺寺廟入面呢，買咗達摩北斗翁之後，大家就會喺佢嘅背面寫上願望，結束咗儀式呢，就可以將北斗翁畫埋右眼，而願望成真呢，就可以畫埋左眼，再攞返去寺廟參拜，然後擺低北斗翁喺個寺廟入面，慢慢累積落嚟呢，成個聖美寺就有咁多達摩北斗翁啦。歪咗，係會吸歪咗㗎，冇對齊。冰冰啊，係啊，佢哋結冰咯。
我哋依家喺呢個叫咩岐面市，啱啱呢朋友車咗我哋去咗聖美寺，咁我哋已經行完一轉呢，就揾咗附近有間 cafe 啦，坐低食嘢嘅。咁其實都係食啲 brunch 啊、pasta 啊咁樣，但係呢，我哋發現佢嘅材料全部都好新鮮。咁朋友呢就話有機會呢啲咁樣嘅細餐廳仔呢，係攞嗰啲農場直送嘅原材料嘅，即係佢嗰啲蛋啊、嗰啲蔬菜啊、嗰啲意粉入面嗰啲茄子啊，全部都好好味嘅。咁但係其他反而係啲加工製品呢，我哋就覺得好似還可以咯，即係例如啲 bacon 啊、啲腸仔啊嗰啲就 OK 咯。咁咖啡都好飲嘅，爸爸嗌咗嗰個係真係酸，即係 fruity 嘅咖啡係好飲嘅。我呢個咖啡歐蕾即係奶啡都係啊，都好飲嘅，好香嘅。同埋呢度啲嘢食真係非常熱辣辣，全部都上到嚟都係熱到出晒煙嘅。咁同埋非常好啦，係有 BB 凳嘅呢度。咁咧呢度應該真係淨係做呢一區或者有揸車嚟嘅人啦，開11點收2點半嘅。咁佢樓下仲有係賣和果子啊，賣啲咖啡啊，賣啲小點心咁樣，蛋糕仔咁樣。咁隔離有佢嘅停車場嘅，咁就係專貨呢度用咯。咁我相信真係你要揸車先會嚟呢度，唔係都應該唔會有人嚟。晚市所以係開唔到嘅，只能做午市。如果大家都有興趣去聖美寺呢，就算冇揸車，都見到有人可以搭巴士上去嘅。雖然旅途就迂迴啲，但係我哋覺得都好值得一去噶。今次呢一條片希望大家鍾意啦，我哋下條關西大阪嘅片再見啦，拜拜。多次啊，你話拜拜。